好啊，大家好啊！呢一個係大灣區嘅 AI 人工智能，我整咗呢個系統啊，好快咁實現咗啊！我而家重新整一整呢一嚿嘢啊，咁呢一個係片頭嘅，咁啊係咯，我錄到呢度，咁接住落嚟大家就欣賞下十幾20分鐘咁長。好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呢一個 MVP.HK 嘅頻道呢個 channel。首先，我係一個中國人嚟嘅，我而家喺廣州，咁咧我就做一個 CIN System 嘅 demo MVP 俾大家參考學習啦。咁我會用呢個 AI 去做嘅，呢個叫做 Cloud Code。好啦，咁啊呢個目標咧就係大家想做生意揾錢嚟到大灣區做嘢，咁咧就可以用一個參考呢個 prompt 啦。咁啊呢個 PRD 咁樣去做嘅，我哋用個 technical set 係 Python 嚟嘅呢個 Django。Phase two 咧就等陣睇下有冇需要用到啦。咁事不宜遲，咁我而家開始噶啦。我打開呢個咧 Cloud，好，咁佢嚟到呢個畫面，咁啊我 copy 呢個 prompt 複製黏貼 copy。咁啊 copy 完之後嚟到呢度咧，我 switch 下去到呢一個 play mode 嚇，好，咁啊試下睇下有冇好快可以 run 到呢個 prompt。咁希望唔會好耐啦。喺度 run 緊噶啦。Phase two 咧，等陣再睇下點咯。大家最好識英文啦。咁如果你唔識英文咧，我都唔知點講啦。因為好多時候你同 AI 溝通，其實用英文係會好啲嘅，但係間唔中我都會用翻中文去講下咯，係咯。咁佢出到呢一個畫面出嚟嘅，咁我當然呢度咧我就會撳呢個 Auto Set Accept Edit 啦，咁啊撳1啦。佢俾咗呢個 prompt 我啦。其實呢個 prompt 咧點解咁簡單咧？就係因為我哋有用到呢個叫做 Django Python 嘅嘢，咁你就唔需要下下要同佢講咁多啲好複雜嘅一啲文字啊，你唔需要咯，你淨係需要用一啲關鍵嘅講法，最簡單、最直接了當。目標係啲乜嘢啊？大家都知道咩叫做 CIM 啦，係咪？咁你想做啲咩？你想做生意嘛？你要聯絡啲客戶啊嘛。咁咧呢個就係呢個 technical 嘅嘢，咁你交俾 AI 做得啦。咁當然你識個問題下呢個 Django 會好啲嘅。如果你唔識，你揾一個識得去做呢個 technical 嘢嘅朋友，佢幫你做咯。好，再睇下呢個 AI 佢做成點啦。佢話太好啦，佢好似係用簡體中文喎。我頭先用英文㗎，繁體喎，繁體字喎，唔緊要，再睇下點。啊，好，呢度咧就揀2啊，Don't ask again 啦，係咯。佢可能幫我裝呢一嚿嘢，好啦，咁啊照幫我裝咯。有啲嘢佢少做嘢，咁咪幫我裝咯。好，呢度撳2，好，好，再等等。幫我明點解佢用簡體中文。好，呢度咧佢都會問我嘅，我照揀2啦。呢啲都係佢幫自動搞嘅，睇下要幾耐咯，係咯。我係中國人，我而家喺廣州，咁而家我用廣東話俾你哋睇，純粹試下玩下咯，睇下有冇人睇咯，係咯。如果大家中意嘅，咁啊俾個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comment，係咯。你頭先去翻 AI 呢度，呢度咁啊都係揀2嘅，好多時候都揀2嘅，大家知道咩意思就揀2得啦。咁呢個 channel 叫做 MVP.HK 啦，呢個 dot 咧係大家知道咩回事啦，係咯，個 domain 嚟㗎嘛，係咪？好，又嚟咁啊2啦。其實我喺度諗啊，如果我用廣東話做呢個 channel，應該唔知有幾多人睇咯。因為其實而家做英文嘅或者用中文即係普通話啦，都好多噶啦。但係如果用廣東話粵語去做咧，我就唔知道咯。唔緊要啦，咁啊而家試埋先咯，係咯，我當傾下閒偈咁咯。雖然我唔係好識得傾偈，咁啊吹下水可以嘅。喺個大灣區好嘢噶嘛，你過嚟做生意，你先揾到錢噶嘛，係咪？咁唔通你去邊度揾錢好啲啊？去其他地方唔知道咯。我喺廣州，我其實都想過香港嘅，但係好多嘢好難咯。去嗰度又要租樓，又要租房，一時半刻如果揾唔到工咧，消費好大下噶嘛。咁啊唯有喺廣州試下咯，喺屋企係咯。好，慢慢打等啦。真係噶，大家如果中意嘅，俾個 like，俾個 subscribe 或者 share，同埋俾啲 comment，係啦。我肯定要講清楚我係中國人噶。好，又到呢度啊，我又揀2啦。睇下點啦。又係揀2，好多都係揀2嘅，點解下都要揀2啊？就因為 AI 問你要唔要做呢一件事。係啊，平時做呢個 CIM 咧，你揾人要做啊，呢個 CIM 啊，可能你要交幾嚿水或者幾千蚊，或者幾萬蚊，幾皮嘢都要㗎，幾皮嘢都未必啊，可能有幾十萬都可能㗎。咁我而家用 AI 去做嘅話，快快脆可能十幾20分鐘咁到啦。仲我唔收你錢，即係俾你睇咯。咁你有興趣當然可以考慮有啲咩合作都得嘅，唔知道咯，到時試下睇下點。係咯，唔小心撳咗啲乜嘢。
哦，我呢個咩 OS 係啊，都幾慢下呢個 AI。所以喺等嘅過程中咧，我要噏啲嘢，咁大家就唔會覺得悶，係咯。因為如果大家悶咧，分分鐘可能抄埋我呢個畫面㗎啦，就唔會繼續睇㗎啦。係啦，呢個就係 Bootstrap 啦，係啦，見唔見到佢可能用呢嚿嘢幫我做 Bootstrap 好勁下㗎。咦，頭先我冇寫到 Bootstrap 咩？冇寫到佢都識得幫我整喎，我頭先寫漏咗啊。誒，加埋上去先。呢個 AI 都幾醒目下，佢知道我用 Bootstrap 要用呢個 Bootstrap 做，咁啊快好多。係啊，我頭先忘記咗打呢一個 Bootstrap。其實最關鍵係呢兩嚿嘢啫嘛。Number one 呢個係 Django，Number two Bootstrap。佢呢兩嚿嘢加埋一齊咧，佢就可以做好多嘢㗎。係啊，再睇下點。嗱，我呢個 crop 我係用咗$200一個月嘅嗰個最貴嗰個 plan，因為我用得比較多，都幾好用下嘅，可以幫我做好多嘢，好似而家咁。所以大家多啲用 AI，多啲用 AI 去試下玩下，咁啊係咯，因為呢個 AI 係以後所有嘢，基本上所有嘢可以幫你做到出嚟㗎。咁你而家識得用，咁你就唔會俾人哋淘汰啊嘛，係咯。唉，再睇下，仲要等幾耐啊？可唔可以快啲啊？呢啲嘢咁啊，已經過咗10幾分鐘啦，就唔知道大家有冇耐心睇晒成個 video。如果大家好悶嘅，咁可能下次我整一個好簡單啲嘅 video 咯，因為第一次做。其實以前我都有做開㗎，不過以前做嗰啲 YouTube 啊，以前做嗰啲係一啲灰色嘅一啲灰色嘅一啲教程課程咯。咁後尾諗下算啦，都係做翻啲正經嘢。呢度揀一，睇下點。佢問你俾啲乜嘢，你就做啲乜嘢。唉，係咯。咁當然今次咧，我做呢個 CRN 嚟嘅，係啦。大家如果想做啲其他啲，有冇啲咩好介紹嘅 system，你喺 comment 嗰度留言俾我啦，下次我試下整下咯。又嚟到呢度，佢幫我整埋個 script 咁簡易啦。睇下，哎呀，有時啲 AI 做嘢都係咩料啊？而家又簡易啊！好啦，簡易啦，我都阻止唔到。唉，佢而家做啲乜嘢啊？有時啲 AI 唔係咁下下都咁聰明嘅喎。不過點都好，試埋成件事睇下佢做成點。因為我都而家係攞嚟試啫嘛，我又唔係要交差，所以求其做下咯，學習下咯，係咯。如果要交差嘅，唔係話唔得要花多啲時間同精力咯，係咯。佢恭喜我做掂咗添，咁我而家退出嚟先啦。唔退，我要翻呢度。嚟到呢度，好，而家試 run 一 run 佢，試用呢個咯，80%咯，冇得速度啊。唉，等佢幫我整整啊，睇下咩回事先。有啲 bug 咯，好，再試一試。哇，搞咩啊？10幾20分鐘，會唔會嘥大家好多時間？好，再試一試。我要用80啊嘛，80。佢冧到啦，咁試一試啦。好 ，MVP.HK 得唔得啊？喂，得喎，幾好嘢啊！唔翻譯啦，唔翻譯。帳號用戶名密碼咩嚟啊？問下佢先。係啦，我就用呢一個拼音打嘅，呢一個畫面。頭先冇留意到嗰個默認嗰個添，咁咪叫佢創建一個咯，係咯，係啊，頭先喺度，原來用呢一個，好，1、2、3、4、5啊，admin，可以係用佢啊，admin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睇下佢搞掂未？應該仲喺度做緊，得唔得啊？簡易咯，
唉，半個鐘就過咗去啦。講啲乜嘢啊？睇下先。好，試一試。唉，有錯照掉俾佢去 fix 咯。係啊，掉俾佢 copy and paste 啊嘛。係啊，就咁簡單啦。睇下等陣會唔會 fix 啦。我就俾黃色呢啲嘢俾佢就得啦。咁啊，係咯，呢個畫面就等等嘅。第一次做唔係好熟。最主要個而家 AI 未去到嗰時咁快就可以 fix 呢啲嘅問題，所以都算快㗎啦。咩料啊？我唔知咩回事啊，有時點都好啦，咪等佢，照等佢啦，冇所謂嘅。橫掂都係用咗呢個 account 好多啲 token，再唔用咧下個月又過咗期啦。下個月如果冇人睇我呢個 video，可能我都可能要 cancel 啊，即係退咗個 plan，退咗個 subscription，慳翻啲錢咯。可唔可以快啲啊 AI？唉，哦佢話 fix 咗喎，好我而家再刷新。得喎，掂，喂，靚仔啊呢個，佢幫我整埋呢個 system 啦，大家中唔中意啊？大家就可以攞呢嚿嘢去揾錢㗎啦。大灣區有冇商機、客戶、活動、聯絡人、聯繫人。咁啊呢度呢個畫面就係個儀表，係啊呢個簡體嘅。咁我叫佢試一試啦。幫用繁體，方便香港的老闆使用，試一試係啦。咁如果有香港嘅老細睇中呢個嚿嘢，可以交流下咯，係咯，唔收你錢就係交流學習啊。橫掂我都喺大灣區噶嘛，新增呢個客啊。呢啲客係咯，嚟掂唔掂啊？掂唔掂啊？不過呢度不安全咧，係因為我冇裝嗰個證書，我係一個 local system 嚟嘅，唔緊要，係咯，大家冇介意嚇。好，就睇埋 AI 佢幫我做埋啲嘢未？佢仲幫我做緊啲嘢。呢個 video 都好耐下噶啦，大家唔中意睇嘅話唔緊要，有一兩個睇我都好開心㗎。係啊，而家變咗繁體中文㗎啦，係咪啊？呢度可能未變，呢度大變咗㗎，呢個 back end 嚟嘅，呢個係點變 back end 係啊？back end 肯定係咯，呢度繁體嚟㗎。好，再睇下仲有冇其他？佢仲喺度做緊。咦？佢話內容夠多，重新創建完整嘅繁體版本。好啊，好，冇問題。呢度再等下咯。雙機看板睇咩回事？都有喎，其實都好勁下㗎，我都諗唔到啊！呢啲 AI 真係。而家呢度好似都變咗，係咪變咗繁體㗎喎？哦，呢度新增，跟住呢度你就要寫㗎啦，係啊。喂，用人民幣添喎 ，HK 港幣係咯，有㗎都。咁喺大灣區無非有兩樣嗰個貨幣啫嘛，係咯。睇下呢個，好，yes，呢度都係 yes。總之係啊，再欣賞下呢個網站。大家想用呢嚿 system 嘅，可以咩咯？其實呢嚿嘢我可以攞去賣都值翻幾錢啊？幾百蚊、幾千蚊、幾萬蚊、幾十萬，咁最後啦，咁發達啦。商機，你撳下啦，俾你睇下嘛。客戶所屬，喂，城市幫你揀埋喎，行業啊，ABC 級啊。其實咁樣大家中意嘅可以介紹俾你啲朋友佢睇到嘅，佢聯絡到我，咁如果我又做掂咗嘅，咁咪俾啲着數大家咯，係咯。呢度唔錯啊，有微信啦，見唔見到？好，再睇下又要 yes 呢度 yes，冚唪唥都係 yes 啦。大灣區 CRM system 管理系統呢度有管理商機任務系統，呢個後台嚟嘅，呢度咧前台嚟嘅 front end。